中四、中五嘅同學大家好，我係數學補習 N 老 Sir。我哋嚟緊咧會加長免費 MC 神技訓練班嘅，因為之前嘅場次咧已經 full 咗，咁好多同學想報唔到。今個月我哋會加長嘅。喺呢一個 One Day Free Class 上邊有啲乜嘢去做咧？我哋有4件事嘅。第一就係我哋會喺課堂上面傳授即食嘅 DSE 必學4大 MC 神技。第二樣嘢 DSE 唔係淨係考高中嘢，初中都會考。咁究竟初中嘢喺 DSE 係用乜嘢形式去出題呢？我哋有啲乜嘢應對嘅技巧呢？都會一一喺課堂上面全面披露晒俾大家嘅。第三就係會同大家去睇咧，近年 DSE 咧原來卷一 Marking Scheme 上面會有一啲咧係叫做隱藏嘅扣分位嘅，即係唔係你計啱個數就有分嘅。而呢一啲扣分位個重點就係可能學校老師都唔知道嘅。咁我哋都會同大家全面去拆解。第四，我哋會同大家去睇睇你哋嘅計數機，原來有一啲內置功能，你必須要知道，從而可以幫你考試嗰陣去加速嘅。留意唔係 program， 係內置功能啦嚇，得唔得？咁精彩，咁大家一定唔能夠錯過啦！中四、中五嘅同學即刻約埋朋友仔一齊上我哋嘅官網填入學申請表。咁如果本身已經係我哋學校嘅學生嘅話咧，直接 WhatsApp 翻95179207，咁就可以免費報名啦！一定你各位同學，今個月課堂見。